哇！廢話突發，其實都唔突發嘅。我想講翻咧，即係3日前咧個明尼蘇達州嗰個嘅槍擊事件嘅補完啊。咁其實依家好似係咩一別三秋咁樣咧。我 friend 話食嗰餐飯嘅時候，好似過咗1000年一樣啊嚇！即係我依家世界變得咁快係咪？即係其實咁多 YouTuber 講伊朗，做乜唔講伊朗啊？咁啊，以色列其實已經出咗個官方報告咧，即係伊朗玩完㗎啦。即係哈梅內爾匿喺邊都揾到嘅時候咧。其實都冇氣槍㗎啦，仲要武力鎮壓。個武力鎮壓係去到點咧？即係已經係差唔多死咗係1萬人㗎啦。佢係叫嗰啲嘅示威者被捕嘅示威者啊，一字排開，又用 AK-47掃射佢哋咯。所以一件好恐怖嘅事，知道美國政府咧，佢之前係應承咗咧會出手企喺人民嗰一邊嘅咁所以依家伊朗已經差唔多畫上句號嘅時候咧。咁不如又講翻即係依家美國ICE， 即係 ICE 就係嗰個 Immigrant Customs， 佢哋咧係負責咧係將嗰啲嘅 illegal immigrants 啲非法入境者咧送翻出境嘅。咁佢哋係屬於一個聯邦嘅執法機構 ，OK， 全部都係一個警察有 police 喺心口度嘅。咁而家都要講翻一件事咧，即係最主要呢幾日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其實左傾嘅媒體啦。可能一面倒咧就係定性咗佢係謀殺，個警員開槍謀殺一個無辜嘅女子。咁事實係咪咁樣咧？咁我哋要分清咗成件事啦。所以今日我就想用唔同嘅片啦，唔同嘅角度啦，咁聚焦翻成個事實喺邊度。咁當然啦，即係有啲左傾嘅媒體啊，或者 YouTuber、influencers 啊，甚至嗰啲左傾嘅市長啊，其實有好多嘅 fraud 前身嗰啲幽靈日托咧，即係日托中心裏邊一個細路都冇嘅，但就不斷係攞嗰啲嘅政府資助啦、聯邦嘅資助啦，佢哋啲咁基本、咁簡單欺詐案件都未處理好，而而家一窩蜂係想轉方向。咁啊將個焦點都放喺個就係 ICE 嘅 agent 咧，槍殺一個無辜嘅女士，37歲。咁但係係咪真係咁容易咁順利咧？某程度都容易又順利嘅喎，有好多人就跟風就係咯，即係而家美國極權之下啦，我哋呢個反呢個極權咁樣物。咁所以咧喺播放咁多個影片之前咧，首先咧就要係。我覺得值得釐清一啲係偷換概念啊！如果你唔搞清楚個概念嘅時候咧，有好多嘢會變得係過分簡化啦，同埋好容易咧俾人哋去 side track 咗大風向。我時都講個 misinformation 咧係錯誤信息。咁我哋一陣間分析下有啲咩嘅錯誤信息，同埋 disinformation 咧就係真假難辨嘅信息。佢唔係完全假晒嘅，佢入邊有啲真嘢嘅，但係最後嘅目的都係 side track 嚟嘅。咁點解喺我角度左媒嘅媒體啦，或者係 YouTuber 咧，去定性咗呢件事係一個謀殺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 misinformation 加 disinformation 咧，我而家慢慢解構。首先咧係用咗一個偷換概念啊，偷換概念係咩意思咧？譬如話佢依家左媒嗰啲咧，佢係慫恿啦，一啲係反 ICE 嘅行動，咁係話呢個就好似係反伊朗咁樣，反極權啊嘛。咁但係你搞清楚喎，兩地嘅情況係唔同嘅喎。頭先我講咗係會支持咧，即係伊朗人民企喺伊朗人民嗰邊。點解啊？因為其實如果睇翻成個歷史嘅時候咧，喺70年代早期嘅時候咧，其實伊朗係好西化，係好自由嘅，女性唔需要戴頭巾，乜都唔使嘅。直至到咧即係極端回教上台之後咧，就一改所有嘅制度唔再西化，唔再親美，甚至咧係敵對以色列啦。咁嗰個時候好凄涼嘅，因為依家去到所以幾十年裏邊咧，70年代至今即係50年啦，有幾多代人喺嗰個壓迫之下，你冇咗言論自由，因為佢極端宗教之下冇言論自由噶嘛。咁譬如舉個例子，你啲女性嚟講。你唔戴好頭巾，有宗教警察捉你㗎。咁之前有個 case 就係宗教警察捉咗個女仔，話佢個戴頭巾戴得唔好啫。咁點知獄中就死咗啦。呢啲係屢見不鮮嘅 case 嚟嘅，所以好凄涼。所以點解我哋而家話係企喺伊朗人民嗰一邊咧？就係想佢哋翻去以前70年代初仲未有回教極權嗰種遊輪之前享受嗰種嘅西化、自由言論自由各方面嘅咁佢哋好明顯就係想嗰個嘅政制嘅改革啦，政權嘅更替啦。咁但係我哋而家睇下美國 ICE 呢個 agent 槍擊案，同嗰個政制有冇關係啊？同嗰個政權更替有冇關係？完全冇關係，你即係講政策啫嘛。所以咧早2日咧，副總統曼斯咧就話啦：如果你對呢個政策不滿嘅，你攻擊我咯。
攻擊特朗普咯，用你個選票去投出你嗰個反對票啦。你應該遵從嗰個合法和平途徑啊嘛，就咪用一啲嘅係唔合法慫恿暴力嘅方式啊嘛，一啲嘅 local terrorism， 一啲本地嘅恐怖主義。你會睇到嗰個女士咧，唔係一個簡單人物嚟嘅，係一個好有經驗嘅示威者，因為時時都出現喺 ICE 面前。而家你播啲片嘅時候咧，會睇到你都認到我哋㗎啦，我哋都係咁嘅樣㗎啦，我哋遲啲會再見嘅，係咁挑機嘅其實。就唔係好似有啲人一早睇第一段片，第一個角度就會覺得，哎呀，佢哋唔知嗰啲係警察啊嘛，有啲係龐然大漢落車，梗係驚啦，驚咧就抌油門走咯。咁事實係咪咁啊？梗係唔係啦咁我哋依間即係慢慢去參詳啊。所以咧，第一個我偷換概念就係咧，即係你唔好諗住反 ICE 就係反暴政，根本兩碼子完全風馬牛不相及嘅嘢嚟㗎，唔好搞錯。咁但係你會見到咧，而家全部上街嗰啲咧，我應該叫做 Antifa 2.0即係我一上街反法西斯啊，反暴政嘅有咩物啊？咁其實可能佢口講話反法西斯啦，口講話反暴政啦，其實佢自己可能最法西斯，自己咧先係最暴政，因為係不斷犯法咁另一啲咧係偷換概念，頭先我講咗啦，你唔係反對一個極端極權政權啊嘛，你特朗普係有高票當選噶嘛佢依家嗰個政策係有選民嘅民意支持噶嘛，係嘛？咁好啦，唔係我而家係講緊嗰個 agent 濫權好啦，警察開槍係咪就等於濫權咧？要搞清楚喎。嗱，依家佢哋咧嗰啲嘅 far leftist， 即係極端左派啦極端左傾人士啦，佢哋好容易就會覺得開槍就唔啱，開槍等於濫權。舉個例講真，如果嗰個女士佢真係聽從個清晰指令同埋清晰合理指令落車，舉高雙手，甚至可能跪埋低都好，乜都好啦，嗰個警察竟然向佢個頭部開槍，咁呢個就濫權啫，係咪啊？咁我哋一陣間再睇係咪咁嘅情況，絕對唔係啦。咁何來濫權咧？咁然後佢哋又會話嗰個警察都唔係一個置身喺危險當中，佢做乜開槍啊？咁呢個你講話唔係置身當中啦，你可能話你講嘅啫，咁咪自己睇咯，係咪啊？我啱啱會幾條片一嚟睇我頂唔順就係啲洗腦我頂唔順就係來來去去咧嗰啲左傾嗰啲，佢又用嗰啲對佢有利嘅影片，就係第一段講真，第一段片出街嘅時候咧，我冇乜評論嘅，點解啊？唔夠資料咯，我都唔知發生乜事，咁槍擊嗰時都有㗎啦，咁我放低咗。咁但係件事慢慢炒作，慢慢醖釀啦。咁越嚟越多片段嘅時候咧，成件事清楚咗好多咯喎。咁但係好奇怪就係咧，左傾嘅人咧，佢來來去去都係用第一段片，因為第一段片個角度咧最能印證佢哋嗰個角度就係嗰個嘅警員無端端開槍咯，架車都冇撞到佢，然後就開槍啦。得意就個阿媽咧，仲話要教個仔咧要理性思考唔好俾咧傳媒洗腦，但係佢自己就不斷用第一段片洗腦咯，洗個仔啦。睇完之後問阿仔有咩感受諸如此類。喂，你係就俾多啲片啊，多角度啊嘛。因為講得太多啦，咁又一如以往啦，我又縮細我自己，因為冇乜時間剪嘅咯，我諗我都唔剪啦，冇時間咧。佢將又另一個偷換概念啦，佢將香港嘅警察對比 ICE ICE 嗰啲 agent 聯邦嘅警察，兩個政制都唔同。佢而家係聯邦嚟啊嘛，佢哋執行緊呢個驅逐非法移民調查啦、拘捕啦、驅逐非法移民。唔同嘅嘢嚟嘅喎，唔好混為一談喎。好啦，講翻美國清清楚楚，費事亂。講翻美國先。咁鋪天蓋地啦，咁呢幾日嘅，咁3日前㗎啦，槍擊案，咁不斷話佢係 mother of three 啦，呢個係 CNN 講到係好無辜啦。唔知情啦，咁你咁樣去報導嘅時候，無形中就係講個 ICE 嗰啲 agent 咧係冷血嘅殺手啦呢個係一個極權嘅工具啦，極權下嘅犧牲品啦，等等等等嘅37歲was killed when an ICE agent shot into her vehicle 向嘅車開槍即係當佢哋有對視嘅時候，喂你啲嘢。
完全嘅主要嘅地方，即係主要嘅信息中間冇晒嘅喎嚇。佢呢個 ex-husband 咧其實都係 Les 嚟嘅嚇，就話咧佢啱啱先咧放低咗佢6歲嘅仔啫，即係唔係接放學，係咧帶佢翻學，帶佢翻完學路過。但係睇佢對話咧，唔係帶佢翻學然後路過咁簡單咯嚇。即係我頭先講咗一個專業嘅示威人士，佢竟然知道 ICE 喺嗰度出現啦。佢有其他片咧係幫手 block 架車嘅 ，block 其他嘅車嘅。我一睇下揾唔揾到先，因為我一開咗片，但我未開嗰個咧就係 block 其他車。依家咁睇咧就要喺第二度先睇到啦，可能 X.com 我先睇到啦，睇埋喺度先。冇嘅。算啦，唔緊要。咁我哋講翻佢第一段片啦。咁第一段片咁咧就影得好靚啦。Renee 個 OK 又係 Q by ICE 37歲咁樣樣啦。咁總之有另一段片其實係佢係 block 住啲 ICE 嘅車嘅，係咁喺度揮手，叫其他車過。其實 ICE 喺度做緊嘢，佢就 block 住 ICE 啲車。咁咁我係呢個話你講嘅啫，咁你可以自己揾嘅。咁同一時間。好，最中意用嘅就係呢個角度啦，左傾嘅。咁呢個角度有啲咩問題咧？其實有啲咧佢只係 cut 咗啊 ，cut 到嚟只係呢個位啊。咁你呢個位嘅時候咧，你冇睇到其實你之前咧警員咧佢係明燈示警 ，OK， 叫佢哋停低。These are the moments shortly before an ICE agent killed 37-year-old Renee Nicole Good on a residential street in 叫佢落車， The killing is 佢唔落。 but soon afterwards, US Homeland Security Secretary 再嚟多次，你有創傷後遺症又唔好鬼睇啦。OK， 睇下先。of multiple videos of the incident finds no evidence to prove her claims. Let's look at the footage in detail. This agent who shot the woman can first be seen walking round a burgundy car. The driver has their window open and appears to be waving cars past. 好，警車嚟到，閃緊燈嘅，有警燈嘅，你會見到閃緊落車， You can hear an officer tell the woman to get out of her car. 已經叫佢 get out 啦。 From this point, we've slowed down the footage. One of the agents approaches the driver's window and tries to open the car door, which appears to be 唔開 locked. 門啦。 At this point, the car starts reversing. The agent who went on to fire has now moved round to the front of the vehicle and appears to be filming on a mobile phone. He's already at the edge of the car on the left-hand side. The agent lowers his phone. 嗱，佢嗰個描述就話呢個嘅探員咧已經企咗喺架車嘅左邊嘅啦，即係話唔係一個絕對危險嘅情況。咁換句話説，即係話佢唔需要開槍啦。但係都係嗰句咯。咁呢一個角度咧係對左派係有利㗎嘛。你唔可以自己時都係 loop 呢段片㗎嘛。不過唔緊要，睇埋先。After reversing, the car starts to move forward, and the agent. 好，褪完後咧就揼油咯。咁你睇下，其實依家呢個 agent 仲係喺嗰個車嘅前面嘅。有啲人就會覺得，佢可能企咗喺個左角啫。應該有另一幅圖。時間關係，俾埋你睇啦。睇到未？喐緊嘅時候 ，OK， 唔緊要，我哋啱先再翻嚟睇埋。In front of it draws his gun. The agent in front of the car is moving to the left of the vehicle as he fires a first shot, whilst the car is driving away to the right. 仲喺架車前面嘅其實。The agent then appears to be pointing his gun. 好啦，時間關係，我哋睇下咧另一卷其實咧，即係用翻即係探員佢本身係身上嘅 camera， 定係話或者佢哋本身嗰個手機啦。咁呢度就係佢根本佢一啲都唔驚啦，好有經驗喺度挑機。咁副總統咧曼斯已經講咧，其實呢個 leftist 嘅 network 佢個網絡係點樣嘅咧？即係好奇怪，佢哋點知道 ICE 喺嗰度咧？佢哋點知道嗰啲嘅探員喺嗰個時間喺嗰個地點，然後佢哋就去 block 佢啦。唔係第一次喎，好多次喎。經驗老到一啲都唔驚，即係講真，你用翻我係最簡單㗎啦。如果警員係俾你一個合理清晰嘅指令，停車熄匙車牌身份證 ，OK， 再加埋叫你落車，你唔停車唔熄匙，唔拎個車牌身份證出嚟，
又唔落車，兼且揼油喎，有個差佬喺你前面喎，呢個唔係蓄意謀殺係乜嘢啊？我想問好，我哋睇下佢做乜嘢嚇。冇嘢喎嚇，我唔嬲喎。喂，但係佢之前喺度 block 住 ICE 嘅車喎係嘛？因為 總之 block 住啲車唔俾 ICE 做嘢。理論上我可能係放生緊一啲係涉嫌有可能係嫌疑嘅係 illegal immigrants 非法入境者啦。咁終於 block ICE 唔俾佢哋咧順利去執行職務。咁又仲話我冇嬲你哋啊屌兄台，我冇嬲你哋。然後仲要串佢哋啦，做咩戴面巾咧你有啲咩驚唔俾啲人知咧？有時左翼嗰邊都會咁講噶，有啲咩驚啫？咁事實上嗰啲 agents 又真係俾人哋 doxing 啊嘛，副總統都講咗咯 ，doxing DOX 即係話咧俾人哋爆佢哋嗰個嘅所有嘅個人私隱啦，甚至係去到佢哋嘅住所外咧騷擾佢哋啊嘛。咁嗱。有啲佢就會話啦，係咯，咪唔啱咯，戴面罩嗰啲等等，但係都係嗰句啦，即係政制唔同啊。嗰個美國總統係民選嘅咁依家係美國總統嗰個嘅行政嘅命令，就係要驅逐呢啲係非法移民嘅，咁係合情合理合法咁佢哋有佢哋嘅戴面巾咧，咁總之就由佢哋嗰個嘅權力互相制衡啦，三權分立等等啦。咁就同唔同嘅地方，某一啲嘅地方戴面巾嘅警察係唔同嘅，或者冇警員編號嘅警察係唔同嘅，完全兩碼子回事。總之嗰度咧係有權力制衡。好啦，佢話咧我咪唔會改車牌㗎啦 ，every morning 咁根本有備而戰，你知我哋㗎啦認得我哋㗎啦。所以就唔存在話佢哋因為好驚唔知對方呢個灰然大漢落車，然後好驚就揼油，絕對唔係咯。又講粗口啦，鬧鬼佢哋啦。不如即係差唔多嘅意思，叫你慳啲啦。你食飯啦，唔好做埋無謂嘢咁嘅意思咯即係你對呢個政策你有唔同嘅睇法 ，fine， 咁你咪從政途用選票咯，或者寫投訴信各方面咯。呢一種絕對唔係公民抗命嚟㗎，喺個角度絕對唔係公民抗命。唔明嘅話，睇翻馬丁路德金60-70年代佢哋嗰個公民抗命係點解啦馬丁路德金金地嗰啲咧係坐定定俾警察拉嘅，你依家係揼油啊！你而家有冇坐定定啊？有冇跟從警方指示啊？坐定定俾警察拉啊？冇啊嘛，你仲揼油謀殺啊嘛！馬丁路德金60-70年代佢哋嗰個公民抗命係點解啦？即係最主要係講緊，即係黑人白人應該要平權嘅黑人唔可以去到白人嘅學校讀書，唔可以去到佢哋嘅戲院，唔可以去到佢哋嗰個嘅市場如果巴士上面咧有白人上到嚟咧，黑人坐緊位嘅時候咧，黑人要讓座如果唔係犯法。咁嗰時候咧，佢哋要公民抗命，佢哋都係和平上街啫，係啦。咁好啦，然後警察嚟到拉人啦，咁咪拉咯，呢個就係公民抗命。拉完放咗出嚟咧，又再和平上街咯，又再俾人拉咯，就係咁樣樣。就唔係依家呢一種咧，話你充滿挑釁性啦，唔單止挑釁咁簡單喎，你開車鏟人大佬。已經講咗好多次 get out of the car 啦，好清楚 get out of the car， 同埋呢度都好斯文咁我當然最後之後梗係有 F King Beach 嗰啲啦。咁但係問題係，喂，如果有人真係想懟冧你，嗰一下你真係火起，或者之後火起明咯。即係有時生死一線間㗎，何況嗰個 agent 佢之前已經俾人哋車過大腿亂咗30針，咁呢啲咧左媒又完全唔講啦。又再講第二次啦，好清晰嗱，開車，所以你見到個警員都係措手不及嘅搞唔掂嘅
即係唔通係要有人死，然後先係證明到，即係唔通要個警察真係被捲落車底，然後先至係證明開槍係需要開槍咁樣咩？咁佢一定要喺嗰個當機立斷之下，你咁嘅行徑，你意圖謀殺個警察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嗱，睇完呢兩段片咧，頭先我俾一幅圖大家，好緊要就係嗰個角度問題啦。咁呢一個咧係另一個啦。一個高空圖啦嚇，我又未揾到，即係究竟有依個出處嘅應該係 Scummy Mummy 511咁樣嘅，可以問翻佢點樣嚟。但係如果你從呢個角度嚟睇嘅時候，喂，個差佬真係企咗喺呢個位嘅啫喎，左邊嘅啫喎。頭先我都話咯，佢仍然都係企喺呢個位。你有咩道理係唔停車、唔識時？唔攞，即係我用翻香港 case 令你明白啦。唔攞駕駛執照，唔攞身份證出嚟，兼且2次清晰合理指令你都唔落車，你仲要揼油個差佬喺你面前。咁我想問啊，呢個係個悲劇，絕對係悲劇，冇人想見到有人死。但係問題就係呢個係你自己自招嘅啫喎，某程度好大程度to great extent 冇辦法。所以喺呢個角度咧，佢第一槍開槍非常之合理。咁你之後第二槍、第三槍嗰啲，可能你會覺得係多咗又好，但係冇辦法啦。咁你第一槍係咁樣，你唔知會繼續揼油噶嘛，唔知噶嘛。咁你既然喺呢個咁樣將自己放喺個咁不利嘅位置、咁嘅對立面嘅時候，我唔知有咩好講，但我想話嘅就係、所有嘅左媒佢完全冇用其他角度嘅影片。好少用其他角度影片，尤其是喺 YouTube 嘅裏邊咧，唔同嘅 YouTuber 啦，或者左傾嘅 Mayors 啦，或者佢旗下嘅嗰啲嘅律師啦，甚至夠膽死喺嗰啲嘅新聞發佈會嗰度咧，叫嗰啲聯邦嘅 agent 咧係 F off 啦，完全係黐咗線嘅喎。但係同一時間，你自己個州裏邊咧有啲好嚴重嘅係欺詐個案，頭先講嗰啲幽靈日托嗰啲咧，根本你都完全唔理又理唔到，或者隻眼開隻眼閉，或者甚至係有份咁你依家嘅時候，你仲要咧慫恿咧自己本地嘅警察啦，慫恿咧佢哋當地嘅居民咧去反 ICE 咧，呢個係聯邦 agent 去執行職務咧，其實一件好古怪嘅事，非常之古怪嘅。咁但係喺呢個角度，其實都冇得好遠啦。咁你如果睇埋頭先喐動嗰個畫面嘅時候，差佬行到嚟啦，拉住嘅咁當然佢呢度都有佢嘅限制，就係咧係喐緊嘅。咁其實應該有一個連環圖，咁你就會睇到咧，究竟即係你會見到有一個連環圖咧，咁你就會見到其實究竟呢個差佬喺唔同嘅時間裏邊，你會見到依家一個開槍嗰個叫做係第二啦 ，Police 2。開車門呢個 Police One 啦，咁你見到 Police One 喺度啦 ，Police Two 喺度啦。咁其實佢依家未過去噶嘛，咁你仲可以拗咧，就係咧 Police One 過去嘅時候咧，Police Two 已經行開咗啦。咁但係講真啦，係咪真係咁咧？咁你自己繼續 fact check 咯。咁如果你有時你唔想相信有一面嘅，咁你只係揾一啲你支持你自己嘅論點啊，支持你自己嘅影片啊。咁我冇辦法嘅，不過有時真係你都可以咁樣話翻我嘅，你咪自己揾一啲你自己中意嘅影片等等咯。咁但係大家即係退後一步諗啦。即係我自己都話啦，你停車熄匙、駕駛執照、身份證落車，你乜都唔 Q 做嘢，你再揼油，其實真係冇得怨啊，與人無尤嘅咁希望即係今日咧簡簡單單咧，即係從偷換概念嗰度搞清楚偷換啲咩概念啦。又要搞清楚嗰個嘅影片角度問題，唔好即係睇一段影片一個角度啦，即係唔係多角度思考咁簡單，你係多角度影片去揾翻還原翻成個故事啦，同埋唔好諗住好簡單就係依家嘅反拉就係反極權，完全兩碼子一回事啦。你同伊朗係完全兩樣嘢唔同噶嘛，伊朗嗰係極權哈梅內爾唔係民選出嚟嘅，但特朗普係民選出嚟噶嘛，高票數當選噶嘛。咁依家咧係要整走呢啲嘅 illegal immigrants 都係有民意基礎嘅，而嗰啲 agent 係做晒所有步驟嘅，架車有閃燈，心口有 police 心口有 police， 咁呢個蒙啲啦，睇唔到啦。叫佢落車2次啦，我反而覺得好斯文添，叫佢落車嗰度。理論上 get out of the car 應該係咁樣咁但係就係 get out of the car 佢唔聽，哇仲揼油喂！我好想去叫佢落車去揼油，
我去謀殺喎大佬，咁唔係開槍咁點啫？因為你死啊我亡噶啦，架車都係一個殺人武器嚟㗎，真係㗎。你諗下誤殺係判幾多年？啊！如果用誤殺呢條路，架車係一個殺人武器嚟㗎，真係㗎！你唔可以咁樣亂咁開車，何況係有個差佬喺你面前或者附近咧，咁你嗰啲安全守則去晒邊度？係咪先？你有人喺隔離，其實你就要停晒㗎啦架車。再咁貼近你嘅時候，你明知道呢個差佬其實都開緊門喎，你仲唔肯開門喎？叫你2次 get out of the car，你都唔肯出嚟喎。佢都唔係夾硬掹住你，又唔係攞住槍，即係都唔係攞住槍指住你，即係叫你落嚟，你唔聽即係其實你依家個左翼嗰邊就要贏晒贏盡然後咧依家又將佢完全浪漫化哇！係一個即係37出嚟有3個小朋友嘅媽媽無辜受害諸如此類，但係其實我而家睇翻所有嘢都係自找。仲有一個咧，我之前都 call 過㗎成個過程第一。嗰個女士知唔知道呢個 Randy 知唔知道係警察？知道啦，因為閃燈啊嘛。第二，佢知唔知道清晰指令？大家同佢聽咗啦，2次叫佢落車啦，唔聽啦。同埋佢之前嗰個咁多串嘴嗰啲嘢咧，翻去食飯啦，你嗰啲咧，即係成個過程佢知道嗰班 ICE agent 嚟㗎，佢知道佢哋對緊嘅係警察佢又知道係同緊佢哋對着幹。咁所以其實你又知道警察對你有合理嘅要求嘅時候。咁你仲開車喎？咁仲有一個決定性關頭咧，嗰個槍嘅子彈窿咧，你按翻彈道啦，又或頭先嗰個角度，個差佬真係喺前面啊嘛唔係第一槍就企喺佢隔離，喺佢嗰個雲井太陽穴開槍，唔係啊嘛，真係危急關頭就掹槍咯，冇辦法㗎喎。咁另一個你 police one 喺個車門嗰度，你要保護同袍，你唔知道即係再慢一步，可能繼續揼嗰個油門咁咪捲落車底咯。咁咪確保佢真係停車咁點都冇辦法，呢個係一個悲劇。咁但係佢自己咧一手造成咧，我覺得佢責無旁貸喎，呢個女士即係有時我覺得做人公道啲好，同埋唔好咁樣時都咁偷換概念咯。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有問題嘅話咧，繼續咧係留言討論嘅。拜拜。